咁我哋一開始當然就用翻呢個 condition 啦，PM 等於 MQ 啦，咁所以就分別計 PM 同埋 MQ。好，咁 PM 咧就係-5減 2B -5A 減 2C 褪過少少啊。跟住咧左下角係15加 6B， 然後呢度係15A 加 6C。好，咁至於 MQ 咧就應該幾簡單嘅，就係 10B0 嚟嘅。好，然後我哋對翻位啊，-5減 2B 咧就等於1，跟住咧15加 6B 咧就等於 B， -5A 減 2C 等於0， 15A 加 6C 都等於0。好，咁我哋咧就應該會即刻就會計到咧，首先我哋用第一條式去計啦，就會 2B 等於-6，咁所以 B 咧就係-3嚟嘅。好啦，咁同一時間咧，佢就話呢一個 matrix 個 determinant 係1啊嘛，咁即係 C 減 AB 等於1啦。咁我哋寫翻出嚟先啦，呢個咧就代表住 C 減 AB 等於1，咁即係話咧 C 加 3A 等於1。好，然後咧我哋按 solving 就係藍色同綠色嗰兩條 equation， 就係-5A 減 2C 等於0，同時間 C 加 3A 等於1。咁我哋咧就呢度好輕鬆計到咧，個 A 咧就係2，然後咧個 C 咧就係-5嚟嘅。咁我哋就計晒 A、B、C 三個 value 啦。好，跟住咧去到 B1 啦，咁我哋就要計 M inverse R(M) 啦。咁 M inverse 咧，因為個 determinant 係1啦，咁所以就好正嘅，直接將呢兩個diagonal調位啦。另外兩個 entry 咧就加個負俾佢，咁 R 就照抄，然後 M 咧就抄翻上邊1、2、-3、-5。好，跟住開始乘啦。咁呢個乘出嚟咧就係0031嚟嘅，再乘1、2、-3、-5。好，咁再乘嘅話咧就會係0001，喂，好正啊！就係一個diagonal matrix 嚟嘅。好，搞掂 B1㗎啦。好，咁而家咧呢條式個主角咧就係 P 同 R 嚟嘅。咁我哋首先理解下 P 點樣轉翻做我哋想要嘅樣先啦。我哋而家有 PM 等於 MQ 嚇，咁咧我哋就會想咧喺呢條式裏邊咧兩邊嘅右邊咧一齊乘個 M inverse 俾佢嘅，咁就會得到咧個 P 咧其實就係 MQ M inverse 嚇，MQ M inverse，咁就即係 M 乘1000再乘 M inverse。好，同時間咧我哋亦都有 M inverse RM 咧，就會係等於我哋啱啱計到係0001啦。咁即係話 R 咧，其實就係我哋可以點啊？又係兩邊一齊乘啦。咁今次咧就係左邊乘 M， 右邊乘 M inverse。咁所以咧 R 咧其實就係 M 乘0001再乘 M inverse 啦。好，咁我哋就將咧藍色同埋綠色就會擺翻落去咧，去嗰條式裏邊啦，就擺翻落去 P 同 R 嗰個位置度嘅。好，咁我哋正式開工啦。咁咧而家 alpha P 再加 beta 乘 R 嘅99次方啦，就會係將呢個擺落去，就係 alpha， 然後再加 beta 乘綠色嗰嚿嘢，成個咧再有個99次方喺出邊。好，咁呢度咧你好自然咧就會可以抽 common factor，就係抽個 M 喺左邊 ，M inverse 喺右邊。好，咁所以咧就會 alpha 00 beta M inverse 出邊有個99次方。咁呢個大家都好熟㗎啦，其實就係會係 M， 然後 alpha 00 beta 99次方 M inverse。好，咁跟住我哋開新一版啦。
咁就因為咧佢係打緊個 matrix 啦，咁所以你可以將個次方擺入去啦，就 A alpha 係99次方00，beta 係99次方，跟住再 M inverse。好，然後拆翻開啊，拆翻開嘅意思咧就係入邊呢嚿咧，你可以拆做alpha 嘅99次方乘呢個1000，再加 beta 嘅99次方乘0001。好，咁所以咧就會係 alpha 係99次方 M1000乘 M inverse，即係 expand 開晒佢，然後係 beta 係99次方 M0001M inverse。好，咁你留意翻咧呢個就而家藍色 highlight 呢個咪就係個 P 咯，跟住綠色 highlight 呢個咪就係個 R 咯，咁我哋就證明到咧佢係 alpha 99次方 P 再加 beta 99次方 R。好，咁成個 proof 咧就搞掂啦。